OK，今日又嚟到博愛七路呢邊啦。因為而家我哋呢個項目位置，澳豐天譽呢個位置咧，呢個發展商推出筆好筍嘅單位出嚟，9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博愛七路嘅最核心嘅單位。其實博愛七路嚟講咧，呢個位置嚟講咧，周邊都係一個好多發展商㗎啦，包括咗博愛里啦，對面嗰個聚豪園啦，都係最傳統嘅中山嘅豪宅區。咁呢邊博愛里呢邊咧，基本上已經賣完㗎啦。咁聚豪園咧，佢上一年同埋今年年頭咧都有少波促銷出嚟，咁就價格就好低嘅。咁而家咧到咗呢邊啦，呢個發展商澳豐天譽發展商又出筆特價出嚟啦。澳豐天譽呢邊咧，而家佢係一個澳門發展商嚟嘅，佢開頭嗰陣時咧賣到22000、23000都有，但係而家嘅價格咧就可能9000零蚊都有交易㗎啦。所以大家跟我鏡頭走一走睇一睇。OK， 我哋而家就喺澳豐天譽前面呢條路咧，就中山嘅主幹道博愛七路。博愛七路咧，因為佢係中山嘅東西走向嘅主幹道嚟嘅，佢冇紅綠燈，從一路去到七路係直通嘅。咁呢邊咧就翻城區，翻 Coco City 啊、富日 Top Park 嗰度嘅。嗰邊就有大巴坐翻去香港噶啦。如果呢邊就係自駕車去翻深中通道高速上落位，大概都係5分鐘車程嘅啫。咁從呢度去翻深圳灣口岸，大概都唔超過1個鐘嘅，好近。咁呢邊就講我哋今日睇嘅樓盤啦，澳豐天譽。其實好奇怪嘅，博愛七路板塊呢邊咧，澳豐天譽呢個發展商係一個澳門發展商。咁佢周邊咧有博愛里，有聚豪苑。但係呢個項目咧，最開頭開頭嘅時候咧，大概賣到22000、23000嘅。而家個價錢咧就最低嘅啦，9000零蚊就可以有成交。好，大家跟我睇下啦，呢個就係我哋大門啦。咁大門兩邊就係一個商場，一邊就係入口。我哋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人車分流嘅地方咯。咁小區入邊咧係洋房咪別墅一齊嘅，左手邊呢邊係洋房，右手邊呢邊係別墅嚟嘅。如果大家對別墅有興趣咧，而家仲有10零棟別墅嘅可以賣。咁最低價格應該600零萬起啦，有興趣可以揾下我睇睇嘅。跟住我哋向前行咧，就過咗車庫入口啦，就係小區園林嚟嘅。咁大家跟住我鏡頭行一行先，我哋去到6棟前面再介紹下，大家睇睇下。OK， 我哋入咗園林入邊㗎啦。呢個就係我哋小區園林入到嚟咧，就會覺得好舒服嘅。點解咧？因為佢只有1.5嘅低密度嘅容積率，所以成個感覺嚟講咧就係好簡約、好舒服。咁另外咧，呢個配有嘅特色就係佢係博愛路上面少有嘅一個南北朝向嘅一個小區。佢所有樓咧都係南北朝向，跟住南低北高嘅一個方向，背後就係五鬼山沙漠嚟㗎，所以成個小區咧坐北向南，非常之 OK。咁而且發展商呢邊咧做咗一個200幾米長嘅一個水景，咁做到咧就係小橋流水、玉帶環腰嘅一個感覺出嚟嘅。呢個感覺亦都非常之好。你諗下喺夏天嘅時間入邊，聽到水聲，聽到蟬聲，真係 OK 嘅。我哋再往前面行咧，就係我哋嗰個泳池啦。發展商呢邊咧準備咗一個做咗一個子母泳池喺度嘅。子母泳池大概就會喺夏天會開翻出嚟，有時間大家去睇睇。OK， 我哋嚟到6棟啦。6棟咧又係而家發展商主推嘅單位，咁佢單價大概而家就係大概1萬鬆少少啦嚇。咁佢而家就係已經做好晒裝修噶啦，咁就係4月底交樓嘅。咁大家跟我哋上去睇睇。呢個咧就係而家品牌發展商呢度用緊嘅品牌嚟嘅，包括咗美的啊，都係大品牌嚟㗎啦。咁而家就6棟嘅現場，大堂裝修都好高端嘅。
好，我哋而家入去我哋呢個創業物間度睇睇。呢個創業物間咧，而家係120方4房單位嚟嘅，但係佢改咗3房單位，大家去睇睇先。入到嚟咧，呢邊咧就係南北通噶啦，呢邊係南邊，呢邊係北邊。我哋睇下陽台先。哇！南北通透過陽台打開就覺得有少少風噶啦。咁呢邊咧望落去咧就係小區嘅園林嚟嘅，因為6棟咧就係小區嘅樓王單位中間位置嚟嘅，所以佢下邊咧基本上就係小橋流水、玉帶環繞嘅一個設計噶啦。對面就係別墅區嚇。咁呢個陽台咧就係延伸出嚟嘅，呢邊係入去就係客房，有一個客房嘅位置嚟嘅。咁我哋入翻去嗰邊睇睇。咁呢邊嘅陽台咧就北邊嘅陽台啦，出嚟都好安靜嘅，咁就望到泳池啊，望到11、12棟啊、7、8棟啊咁樣咯。咁呢邊就係金色年華，都好安靜嘅。咁因為樓王始終就係樓王，佢朝頭早起床嘅話，你聽到鳥叫、太陽睇到太陽，咁就唔似最開頭嘅2棟、3棟咁樣。就係比較嘈嘅，靠路邊嘅。大家聽到啦，實景啦，冇任何聲音嘅。OK， 跟住我哋又翻嚟呢邊啦。廚房呢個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嚟㗎啦。咁雙口門冰箱啦，基本上就好簡單一個設計嚇。用料都非常之 OK 嘅，索菲亞用料嚟嘅。基本上就係國內嘅大牌啦，一線大牌啦。爐具呢邊咧用翻老板。抽油煙機都係老闆嘅，咁水件方面咧就用翻摩恩嘅，咁基本上真係一線大牌，所以個品質係有保證嘅。大家睇睇，成個廚房咧大概差唔多10平方左右咧，其實地方係好見使嘅，好啱用。咁佢每一間入邊咧，基本上都係用咗風管機，用咗美的風管機㗎。所以呢度咧，俾人感覺就係用咗國內嘅一線大品牌，咁中高嘅配置，其實都真係 OK 嘅。咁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創業物間，佢就唔係一個交標標準嚟嘅，所以呢度咧就少少唔同。但係交標準咧，佢哋都係鋪咗木板嘅。咁入嚟啦，咁入嚟呢邊好簡單啦，呢個就係兒童房啊。如果我哋自己用嘅話咧，可能係一個客房仔啊，或者如果老人家住嘅話咧，需要有保姆嘅話，呢個係保姆房。其實都夠用㗎啦，而且都比較實用，吸引主人房嚇。呢個客房啊，跟住工位咁樣。佢入邊主人房呢度咧，佢原本呢度係2間房嘅，咁佢而家打通咗佢，一邊做咗衣帽間，一邊做咗主人房。呢個就係佢改咗個洗手間。洗手間佢改完之後咧，因為佢牆身嗰度少咗啊，咁佢就比較寬闊。咁就適合咗一個真正嘅主人房咯。我就覺得，因為我哋好多朋友咧，如果你係翻嚟養老，有曾經有親戚過嚟，或者阿爸阿媽喺度養老，自己平時又翻嚟嘅情況下咧，其實咧4房係絕對夠用噶啦。咁因為好多時就係一對老人家加個阿姨，跟住再加自己有陣時上嚟住一間客房，咁就非常之 perfect 嘅。咁如果好似咁樣設計都得，咁因為你正常自己翻嚟呢邊，咁一個大嘅套間，咁都非常之好嘅。我哋過翻去出翻去啦，出翻個廳嗰度咧，大家睇睇廳嘅情況啦。咁呢個廳基本上已經夠晒闊落啦，客廳、飯廳，一個6人餐廳都可以滿足到噶啦。咁電視呢邊基本上大家實景睇到啦，買部60零70寸嘅電視，基本上都能夠滿足到所有需求嘅。咁 OK 啦，咁我哋出去睇睇其他嘅戶型。OK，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6棟嘅另外3個單位嗰度啦。因為頭先120方嗰個01單位咧就係單獨一邊嘅，咁呢個2、3、4呢個3個單位咧就係另外一個方向嘅。咁基本上3個都喺埋一齊㗎啦，喺呢度一齊㗎啦。OK，咁我哋先睇下呢個105方嘅3房先。咁105方嘅3房咧，基本上頭先嗰個都差唔多㗎啦。但係問題咧，佢就係少咗個房嘅。咁另外呢邊咧就係東南向嘅陽台。
我出去睇睇。咁東南向個陽台嚟講咧，佢就係一樣係望翻去別墅嗰邊啦，下邊咧小橋流水嚟嘅。咁環境嚟講，呢邊係一流噶啦，冇得講噶啦。咁我哋入去入邊睇睇。佢廚房呢邊咧就同頭先嗰個有少少差異化。咁好似呢個咁啦，咁你應該都見到嚟講就放唔到雙門冰箱嘅，但係佢全部都用翻統一嘅索菲亞嘅櫥櫃啊呢樣嘢。咁如果你想改都得，因為呢邊係個生活陽台嘅生活陽台。呢個生活陽台咧，其實你都可以剝過咗佢啊。咁呢度係平時俾你晾衫啊、洗衣機嘅地方嚟嘅。咁你可以把成個廚房延伸到呢邊都 OK 冇問題嚇。我哋出翻去睇睇。呢個房就係基本上一個完整嘅交標標準嚟㗎啦，佢護牆板嗰啲已經全部上晒㗎啦，所見即所得。呢邊就係公衞啦，兩個客房啦，跟住呢個主人房。其實主人房嚟講都夠大㗎啦嚇，十幾個方。佢所有用料咧，我哋睇完即係覺得佢呢個發展商的確係做得非常之 OK 嘅，包括地板又好，包括石材又好，包括呢啲開關掣嚟講都好，其實都睇得出係國內嘅一線品牌嚟嘅。咁包括咗佢啲細緻位啊，我覺得真係做得唔錯，包括好似啲浴室呢邊嘅馬桶啊，同埋呢樣嘢，佢所有嘅細緻位其實都做得中山稍為高端房產嘅標準嚟嘅。而家嚟到89方呢個創業品間先，呢個品間咧其實都係一個日式嘅 feel 嚟㗎啦，好日式 feel 嘅設計嚟嘅。咁佢就同最開頭嘅5棟嗰個係好相似嘅，包括咗廚房位啊、陽台位同埋3個房。陽台位咧呢邊都係同頭先嗰個100花一樣㗎啦，咁就係望翻小區園林嘅。非常之安靜，跟住一出到嚟有風啦。其實呢個位置喺博愛路嚟講，因為佢真係好難得嘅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小區嚟嘅，所以呢度真係唔錯。我哋入翻入邊睇睇，入邊呢邊就係3個房啦，公衞一個書房仔啦，跟住呢個客房一個主人房。但係呢個89方有個問題就係佢冇套間嘅。咁但係如果你係2個人翻嚟中山養下老咁，呢個位置係即確適合嘅。咁你因為你又冇乜朋友上嚟屋企度住參觀啊玩啦咁情況下嘅話，2間房一個書房有間客房，咁基本上足夠啦呢樣嘢你睇睇呢邊個所見所得㗎啦，跟住都算 OK 啦呢個夠大夠大闊，好似我咁嘅身材。完全冇問題嘅 ，OK 嘅。OK， 跟住我睇埋對面嗰個88方嘅單位，就喺對面嘅啫。嗱，呢個就係88方嘅單位，跟住就係交標標準嚟嘅。咁呢邊咧就係應該係北面。西北呢邊咧就望住金星年華㗎啦。如果再高啲，呢邊咧全部就係綠地嚟嘅，跟住再往嗰邊就望山㗎，五桂山山脈嚟嘅。咁風向都好好啦，大家睇到風呼呼聲真係開咗陽台門就非常之對流啦。咁呢邊嘅陽台咧就會呢邊嘅廚房咧就會比嗰邊89方嗰個細少少。配置都一樣嘅，全部索菲亞嘅櫃嚟㗎啦。同樣呢邊都有個生活陽台，如果你覺得細嘅話，可以剝開佢，做翻正常嘅延伸翻出嚟嘅陽台就 OK 㗎啦。OK， 跟住入翻去，咁呢個廳其實都足夠啦，88方呢邊。公衞2個房，跟住呢個主人房，
主人房做咗個少少 L 型嘅飄窗，都係非常之 OK 嘅呢個位置。客房，總之呢個小區俾人感覺就係舒服安靜，喺呢個單位度體現得好清楚㗎啦。OK， 基本上我哋睇完6棟呢邊啦，我哋而家過11棟嗰邊睇下呢毛坯單位。我哋而家就行緊過去11棟啦。咁11棟同埋6棟嘅差異咧，6棟就係成個樓盤嘅中心嚟嘅，11棟咧就靠近北邊㗎啦，即係最邊嗰邊嗰棟。大家跟我行。OK， 咁我哋行完成個小區嘅園林啦，我哋嚟到我哋今期發展商主推嘅11棟嘅樓下。咁發展商而家咧主推就11棟同埋6棟。11棟咧就係而家佢哋主推嘅價格最有優勢嘅一棟嚟嘅。咁對外輸出咧大概就係9000零蚊。咁唔使100萬就可以攞到一套比較靚仔啲嘅單位㗎啦。咁大家跟我嘅鏡頭上去睇睇。11棟同埋6棟嘅大堂裝修咧，基本上都係一致嘅。大家睇鏡頭就睇到㗎啦。OK， 我上到樓上啦。咁樓上嚟講咧，我哋而家其實主推有2個單位，一個88方，一個89方。我哋而家呢個88方嘅2個單位，2個戶型咧都適合首次置業嘅人士嘅。咁出去出邊咧，大家見到啦，都係完全現樓，出邊就望山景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喺19年、20年開盤嘅金色蓮華。咁有個問題就係佢哋而家爛尾啦，但係我哋呢邊就完全唔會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呢邊係純現樓。11棟呢邊咧就應該係今年年底交樓。咁另外頭先講到6棟嗰度咧就係4月底就交樓㗎啦。呢個單位咧其實就同我哋頭先睇嘅6棟係好相似嘅。點解咧？咁啊佢呢個係毛坯嘅，嗰個就係有裝修嘅啫。咁基本上3房設計，咁就呢個就向東南，88方嗰就向北面嘅。咁嗰邊咧就會即係冬天就會凍少少咯。咁就冇乜特別㗎啦。88方同89方兩個單位咧，其實個戶型係差唔多嘅，都同6棟嗰個細戶型差唔多。但係呢邊就係朝向一個就係朝東南，一個就朝北面。咁呢邊就望山景，6棟嗰邊咧就係樓王單位，佢就望翻園景，唔係望翻博愛路嗰邊嘅景色。但係有個最大嘅優勢，呢邊咧就比嗰邊大概平咗差唔多成2000蚊左右，9000零蚊就可以買到㗎啦。咁總價嚟講就應該平咗大概20萬左右。咁呢個就係價格有優勢，嗰邊係景觀有優勢，大家可以對比下得嘅。咁戶型圖到時我放咗喺上面啦，到時有咩可以諮詢我，冇問題嘅。呢邊就係11棟嘅120方單位，4房嘅，咁就2個套間。咁同樣啦，呢邊都係望翻山景㗎啦，就好安靜嘅。對面嗰個咧係一個辦公室嚟嘅，佢就唔係醫院嚇。跟住再往呢邊咧就係望翻小區園林啦。但係都係咁講嚇，呢邊咧個景咧就肯定冇6棟咁靚啦，但係價錢都係撐成2000蚊左右。咁大家可以對比一下嘅。嗱，我哋而家位置係博愛7路呢個位置啊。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深中通道落嚟中山城區嘅第一站嚟嘅。咁呢邊就去翻城區嘅，嗰邊就去翻高速路口嗰邊噶啦。嗰邊個位置咧，如果去翻深中通道，跟住趕翻香港咧，趕深圳嗰邊咧，大概就可能40分鐘左右，40-50分鐘左右啦，可以去到噶啦。跟住從嗰邊再去翻香港，就大概大半個鐘頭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呢邊嘅交通配套都好完善嘅。呢邊可以去翻 Coco City， 去翻富日城嗰邊就大巴可以坐，或者有另一種方法可以坐去遠洋嘅博覽中心嗰邊，亦都有洋巴士可以坐翻去深圳嗰邊，跟住再轉翻地鐵可以過翻去深圳灣口岸噶啦。所以呢個位置對於好多想置業嘅人嚟講，呢邊係好適合去置業嘅。嗱，我哋而家影下，我哋從博愛7路嘅豪豐天譽翻去我哋公司
Coco City 附近啦，我哋睇睇成個路程幾遠嚇。OK， 一鏡到底。OK，紅綠燈啦，跟住我哋過完之後就德寶怡高。德寶怡高呢個小區其實都係唔錯嘅，有機會同大家介紹下。繼續向前行。OK， 咁我哋而家轉翻過嚟中山路啦。咁成個中山路就係我哋中山嘅東西走向嘅主幹道啦。咁我哋嚟到呢度大概都係3分零鐘啫。咁再向前邊行嘅話就係 Coco City 啦。跟住 Coco City 再往前邊行就係 Top Park 富日城。咁成個時間咧，其實過到嚟呢度咧都係5分零6分鐘左右咯，連埋紅綠燈嘅時間嘅話，跟住前面就可以坐大巴噶啦。大巴嘅話就全程可能2個半鐘後就去到香港咯，大概係咁。OK， 我哋而家到咗 Coco City 呢邊啦。Coco City 嘅車站大概就喺而家呢個位置度。我停緊路邊。呢個就係香港返去嘅大巴站啦，非常之近。約60分鐘啦，去到關口啦。OK， 咁基本上就係咁啦，今日。OK，大家係咁，拜拜。